好啦，咁我呢度先介紹啲材料。材料咧就係我哋今日嘅主角：菜心、青葱、薑、紅蘿蔔、肥豬肉。好嚟啊！嚟，好哥哥，喂今日又煮啲咩？咁都係啦，一個屋企咧，以前咧可能咧，你阿媽年代好似我阿媽年代嗰時咧，可能咧會中意嘅係豬油渣，即係以前係有啲豬油渣咁樣咧，喂，係真係啊，撈飯真係一碗兩碗飯㗎，阿邊個話齋？我哋搞掂呢個怪獸先。好啊，首先咧，如果有啲咩冇所謂啦嚇，咁樣你中意搣咗佢又得咁樣，你中意咁樣，喂，Johnny，你甚至乎咧想快脆嘅，係咁樣又得，係係嘛？跟住中意收頭又到，唔好收頭又到。都得不過我見佢屋企都唔使收嘅喎，係屋企都唔使收嘅，係係嘛？屋企你即係你話咧，即係有啲人咧中意咁樣收啊嘛，有客嚟咪收咯。咁啊係，你中意收咁樣收又得，係咁樣嚇，你就咁樣收咯嗱。但係有啲人咧咁樣嘅，喂，有啲人咁樣嘅，中意咧咁樣斜片，係嗱，佢中意咧有燕子味，我哋俗稱叫燕子味咁樣，係咁樣嗱咁樣。 ，OK，靚仔晒。係啦，就咁樣啦。我哋攞啲鹽落去先，係啊，攞一匙羹鹽落去咁樣，唔係震一震佢先，等啲蟲走出嚟。震一震佢先。好，嗱我哋震一震佢先，震佢半個鐘頭到好先，好嘛？跟住我哋切埋呢邊怪獸先，我哋攞翻少少葱到啦，嗯，即係攞佢陣香味咧，陣間即係要咁多。夠啦。嗯。嗱咁樣一樣咧，切翻嗰啲葱，即係乾葱片落去，爆佢一陣間。你做餐廳做咁耐啦，啊，青菜點做多啊？啲人嗌菜通常嗌邊啲啊？清炒、蒜蓉炒。我冇所謂，真係好多咧上湯啊，有啲人中意食清淡啲啊，上湯啊、清炒啊、白灼都有噶。如果整體嚟講咧，邊樣最多啊？整體呢樣最多啊，上湯咯。上湯多啊？好，嗱啲薑啊冇所謂啦嚇。你一間豬肉記得喺嗰邊切，係啊，係嗰邊切㗎，唔會喺呢度切嘅。我哋分開啊嘛。你又諗住好似上次挑個飛鏢出嚟，係咩？有一次係挑個飛鏢咁，真係？係咪雀仔啊？唔知喎，你轉頭睇下咯。你係想挑雀仔啊？係咪啊？我點知咩嚟啫？好，搞三份啦，嚇，捽勻佢先。好，搞掂。嗱，喂，再嚟。好。嗱，我哋啲豬油渣係咪先？五花肉唔係，呢個當係豬油渣啦。嗱，咁樣。喂，你中意厚身啲點啊？豬油渣。你揸主意，你中意？我都中意食嘅。你唔揸主意，係，你中意肥啊，或者有口感嘅，或者嗰啲咩先？薄身嘅先。口感有口感啲咪就咁啦。嗱，一切到最尾嗰時，你慢慢。嗱，你可以咁樣咧，比如講嗰啲呢啲咁樣切再唔到嘛，中間呢度輕輕地嚇咁樣，把刀嘴向咁樣斜斜地咁樣一拉過嚟，搞掂啦，靚仔晒。靚仔晒啦，搞掂。嗱，我今日想問下你啦，你今日中意玩嗰啲咧完美主義者還是點樣？完美啊！完美咧，我哋就唔生炒啦。你生炒咧意思即係話咧，屋企人咧貼地啲做啊嘛。你好似餐廳咁樣做咧，一定咧炒咗佢先。係，明唔明意思啊？我哋炒咗佢先，好唔好？好，即係而家係攤炒。都係生炒，只不過嚟講炒完之後咧，即係唔好似咦？我哋記唔記得我哋有一次咧炒個西芹炒鮑魚嘅？嗯，好似係西芹炒鮑魚咧，我哋西芹咪生炒嘅，係個色澤咧就冇咁靚嘅。係啊，即係各位女嘅，你想屋企炒嘅，自己屋企人食嘅冇所謂嘅，你就揾生炒即係一次過生炒，係咪啫？如果你比如講有想請客嘅，想賣相靚仔啲嘅，你就好似我依家咁樣炒一次先，倒起佢，咁樣咧你個色澤就靚。嗱，好似咁樣啦嚇，鑊升高少少，嗱，
落啲油落去，落啲水，少少水，睇住喎，你慢慢同一時間。OK。係，即係一定嘅菜同埋水同一時間落，咁樣啊，咁樣。嗱，咁樣炒咧，一陣咧再倒起佢咧，靚好多嘅。係啊。佢識炸。如果你喺屋企咧，點講咧？我要追求菜嘅原味，就一次過，好似我西芹炒鮑魚咁樣，一跟到咧你，因為菜身咧，佢都難入味啲嘅。係。嚇，攞一湯匙仔到，嚇，攞啲糖落去，一定要落啲糖。糖咧會令到啲菜咧綠啲，同埋咧始終咧你糖啊鹽啊煮嘢你一定要落嘅，你唔落嚟講就唔好食噶嘛。嗱，你中途啦，佢個溫度咧升高咗，你可以灒啲九乾酒，嚇，好似芥蘭咁啊，芥蘭一定要落九乾酒啦，佢先即係傳統落嚟先係咩噶嘛，即係嗰種咧有種咧叫做咩咧傳統嘅味道啊，菜又落九乾酒好啲，係啦，冇錯，肉又落花雕嗰啲，花雕紹酒咯。你睇下落咩醋，落咩咩個紅炆肉嗰啲咧？係。我反而覺得落嗰啲烈酒咧反而香啲喎。你比如咁講咧，炆啲紅燒肉啊。係啊係啊。你咁咪落啲咩啦？佢十三。係冇十三太過高級㗎啦。落啲嗰啲咩威士忌嗰啲啊得唔得啊？威士忌得。嚇？落啲板地都得㗎嘛？係咪？你下次攞支落餡咯。係。我哋拍一次真係XO醬紅燒。好。得唔得？好，個酒你速。喂，我哋試下啲味咯，即係你自己可以試下啲味嘅咁樣嘅。啊，OK。喂，反而咁啊嘛，阿 Julie，嗱，不如咁講咧，各位老友嘅，如果你咧屋企人咧中意腍嘅，可以咧炒多幾分鐘。如果唔係，即係中意爽，你啲菜身依家差唔多啦喎。好，你中意爽嘅點樣？爽就得噶啦，依家起啊！出嚟，我哋油溫升高咗之後啊，隻鑊好落啲落去先，好燒到個鑊出煙。係啊，觀眾如果屋企係易潔鑊就唔好燒到佢出煙啊。啊，冇錯啊。我哋爆先。乾葱點樣講咧？想去香口啲嘛，爆佢啊，落埋蒜頭。即係我哋啲蒜頭咧，唔係蒜蓉嘅喎，係拍蒜咁啊，拍一拍佢香嗰啲嚇。差唔多嗰時咧，我就會落埋呢啲嚇。依家準備啊，出嚟，我哋落埋呢啲葱段。不過落少少油又好易一下燶。香啲咯，好易燶咗咯。係啦，好容易燶咯。係啊。OK。我就係睇你煮就發現係多啲油好啲咯，就冇咁易燶。好。我哋依家落埋呢個豬油渣嗱，係咪要炒到佢焦香啊？可以嘅，定係唔使嘅？可以，你可以煎啊，你可以煎，亦都可以炸，好似我哋頭先咪炸咗都得，跟住再留翻啲少少底油咧，就整呢啲。喂，冇得輸喎，出嚟嗱，睇你咯。你食完呢個豬油渣，即係一個字，翻唔轉頭，一個字啊！好 ，very good。唔係，即係我依家唔係我依家講先嘅喎，係真係喎，你真係咧嗱，真係爽嘅喎，係喎，係啊，係嘛？即係唔係我依家喺度賣廣告喎，真係。炒到點樣為之 OK？係煎到佢先，煎到佢好似焦焦地咧。啊，咪依家都係大火，係啊，都係大火，即係煉嗰啲油出嚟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好，差唔多啦。差唔多啦，係咪？差唔多啦，焦香晒。差唔多啦，真係。好，我哋倒起啲油。好。嗱，我哋倒起啲頭先嘅豬油渣啲油咧，攞嚟炒菜嚇。係。你一陣有多嚟講，你炒飯又好咩都好。嗱，依家咧，我哋留低啲豬油渣係咪？
係你可以咩嘅？落少少油，油，唔係，落少少糖，熄咗佢先。係因為咧，佢豬油渣本身有油啊嘛，你落少少糖咧，佢會爽啲嘅。係美記啊，嚟睇住美記咧，嗱一湯匙仔度咧，一湯匙到啊，咁啊爆香佢，好係啦，咁啊落少少花雕酒啊，跟住咧你兜勻咗啊，攞起佢先。兜勻咗又攞起佢啊嚇，係咁樣咧係最完美嘅，即係最完美嘅做法。係啦，冇錯。如果你話嫌麻煩，唔使一次過炒晒，擺埋啲菜落去炒埋佢。好嚇，個西式嗰種。我哋頭先咪倒起啲豬油渣啲油嘅，落少少嚇，跟住咧落埋呢個，係啦，爆香佢，跟住落埋呢啲。落埋啲菜，兜勻佢，嗱兜勻咗係咪先？跟住咧你可以落埋呢個咯喎，豬油渣，跟住落一湯匙仔嗰啲蠔油，一湯匙仔蠔油，少少魚露，少少啫，唔使太多，輕微啲糖喺呢度，即係匙羹仔少少得噶啦，兜勻佢，嗱。蘸翻一圈個調酒，嗱你想佢焦香嘅，嗱生粉咁樣落，啊你可以分段落，你中意落幾多落幾多，嚇咁就得噶咯喎。哇！我哋今日介紹嘅啫，簡簡單單嚇，豬油渣炒菜心。